獻做游水之名，新朝5月，財星當令，常理首要辛勤。八字若然火土眾多，或可作從命命格論，體觀本造。丁亥年柱，亥水得6，為整個八字木火眾多，故有身弱為累，故此身弱就為累，要考慮重格㗎，嗰個亥水補唔到佢。嗱，八字全個八字3個火2個木，而且火同木就包圍住個人水，便處嗰個亥水通唔到過去，身弱無依，不得不從。八字需要從格，要從嘅係從最旺嗰個元素，最旺就係火，因為熱天嘅火嚟，仲有2個火透出，仲有2個木嚟生火，仲有火性當令，咁毫無疑問，格局係要從火。佢從火旺就並非嚴上格，因此仍需要調合。因為火太旺太熱，會自焚之患，必須要清涼咗佢。仍然需要行金同埋水運為佳嘅，不過唔可以突然嚟嘅太多水，否則會犯旺。輕微嘅水對佢係好，因為水係佢嘅財星。從咗格嚟計喎，由水變咗火喎。原本火係財星啊，從咗啊嘛，調轉咗啊嘛，火係本身咯。咁水係佢嘅事業星，因為事業係官星，咁用財官格局係好啦。財即係金會生水。不過八字就冇金嘅，大運嚟個金咪得咯，大運有機會嚟嘅金水，變咗喺大運嚟就財官格局，咁樣睇正唔正確呢？初步咁樣睇嘅啫噃，或者有時會冇斷喎，為咗證實起見，如果佢喜歡金水嘅。咁61歲行金子運啊，夠金水啦！嗰時係咪飛黃騰達先？講緊61歲嗰陣時喎，用斗數睇下先。如果嗰個歲數係飛黃騰達，咁啊即係喜歡金水啦嘛。所以用咁嘅方法啦，呢度啦嚇。呢度佢會有乜好處咧？破軍啫嘛，佢原本係冇相嚟嘅。冇相行長行武曲啊，佢同廉貞話咁樣話佢冇天上星啊，天上星會同廉貞一齊嘅，天上星同武曲星一齊嘅，咁啊叫做虎上朝戶，佢需要嘅係虎上朝戶格。
行到24歲，照到紫微，佢本身無上照到紫微，咁天府呢未有啊，佢要再行到去照會到天府，佢天府原本喺佢三方，喺佢財帛宮嗰度，咪由財帛宮大運嘅財帛宮行入去嗰度咯。故此佢要行到44至53，佢嘅原局嘅財帛宮係天府，重疊咗紫微，咁先至歸佛成格局喎，咁樣先至可以成一個格局。咁樣34至43呢，佢遇到機月同梁啦，就係太陰天梁。其實呢度呢係日月並明比較多啲嘅，因為呢邊係太陽，呢邊係太陰，又要叫做明珠出海，所以喺呢度都好彩啦。34至43喺呢度個格局，佢已經收到啦，收到日月並明、明珠出海呢個格局。點解啊？因為呢度有科6星喺度咯，對宮天機有化科嘛，個太陰有化祿，兩粒化星喺度就成格局啦。佢冇相可以行到入去日月並明呢度配合嘅，咁好處啊，用八字證實34啦。34就呢度啦，行癸卯，咁啊癸卯而家都30歲嘅咯喎，已經10歲啫嘛，07、17、27 10幾歲，而家10幾歲，07、17、27 10幾歲啦，咁啊斗數話呢34歲開始好，而家呢度八字呢31開始行癸卯，41行壬寅，嗰個特點啊就係有點水喺度，佢係需要水啊，因為佢炎燥得滯，佢又唔係炎上加。不過火從旺，火係極旺，唔好太多水，太多水就犯旺。呢度天光就少水啫嘛，地支係木嚟嘅，水多極都有限啦。佢天光嘅水嚟到原局，只會一種雨露甘霖潤澤咗佢。真係收到好處㗎！喺呢度，火係佢嘅，水係佢嘅事業星，事業出類拔萃，出人頭地。因為佢格局偏旺，能力偏高啲嘅，辦起事上嚟，佢嘅成就率會大啲嘅。失敗亦都會大嘅喎，但係偏極嘅八字都會咁。咁既然咁偏極啦，就好容易成孤獨嘅喎。偏極嘅八字係刑克祿親嘅，克祿親喎，細個克父母，大個克仔女嘅喎，佢一片火海嘛。如果咁多火走咗出嚟，當佢後天見到有金嘅時候，金係佢嘅財星，咁咪克住佢咯，咁就克死老婆啦。佢原局冇金，就冇嘢克。到51歲嗰陣，辛丑嗰陣，
國金就走出嚟，國金首當其衝就俾佢克制住啦。佢自己又冇事㗎啦，因為佢喜歡行金水啊嘛。總之31、51行壬寅，辛丑係入癸卯壬寅，呢兩個運都好嘅，用斗數睇返啦。現運就啱啱進入咗呢一度，呢度係天同巨門，你見到權忌喺度，權忌配就唔使擔心啦。佢冇相嘅人入咗呢一度，與佢唔使擔心嘅。喺兄友線都係讀書嘅宮位。讀書宮係父母宮或者係兄弟宮，佢大運逆行，所以先行入去兄弟宮。呢度權忌配，再加會咗化科，天機化科，所以讀書係好喎。咁點樣證實佢讀書好呢？八字睇下先啦。八字睇下呢10幾歲係咪讀書好？月字佢已經係火，火再多火冇意思，佢要些微水或者有點水，佢先至勤奮好學。佢做咗火㗎啦。咁大運唔係有水啊，不過大運沖緊個水。月亥月字啊，咪沖緊個丁亥嗰度呢。嗰個亥一沖，啲水泛濫，反而鞭策佢。嗰些微嘅水，佢唔會有殺傷力。咁樣只不過怕咁多火沖傷咗原局嘅驛馬位，怕有意外傾跌等等嘅因素。如果水火激烈得滯，係好嚴重嘅意外㗎。不過好彩有月木喺度，個月木通關啊嘛，咁有得救咯。但係事發少少事發無，即係11至21嗰陣就過咗啦。而家到21啦，未過21喎。仲係喺呢個運喎，尤其是今年喎，今年月字喎，同大運就重複喎，兩個月字走埋一齊，衝個連串，有兩個現象，一個現象就係出門，咁啊唔係旅行啦，或者出門讀書啊嗰隻啦，一個現象就係搬屋。因為呢，祖上位同埋父母位一起動，就係容易搬家啊咁樣做嘅。咁啊，仲有個機會嚴重㗎啦，就係嚴重嘅意外突然而嚟，因為流年同大運同一條直線就比較危險嘅。再斗數睇返啦，呢個11至21時分，睇下11至21嘅時分，即係呢一度啦。呢度係咪有交通意外呢？睇呢度嘅命遷子田，命呢貴過巨陰貪，貪狼去衝夫官線。呢度嘅遷移宮呢，大運嘅遷移宮呢，兵入同機具。個巨門衝兄友線，原告兄友線。咁大運嘅田宅宮係甲喎，甲聯破武陽，係衝負疾線，原局負疾線。大運嘅子女宮跟陽冇任同，係衝兄友線，即係話冇衝到原
局嘅明遷紫田，咁就唔係構成交通意外啦。就算唔構成交通意外，有冇漂泊、流徙之類呢？去外國讀書都係一樣啊嘛。咁現今嘅事業工啊，原來係越自啦，越機梁主任係自充喎，自充於漁局嘅紫田線喎。咁佢有機會去外國讀書㗎啦，因為官祿宮喺驛馬位，讀書就求學嗰個宮位嚟㗎嘛。天機星化科，大運嘅遷移宮啦，丁壬同機都動咗漁局嘅田宅宮，又係大運嘅事業宮。仲係天機星添。好啦，講到呢一度，有冇諗住去外國讀書呢？冇，咁咧就係2年前咧佢搬新屋，咁佢咧就係跟佢媽媽講咧，就細個咧係嗰咩過動活躍症，就好頭痛啦，搞到佢媽媽都病埋啦，即係好難照顧呢個 BB。咁佢大個咗都好唔聽話，但係又好聰明。喺讀書方面咧，又考佢都入唔到大學，但係咧佢咧就都考大學㗎啦，係考唔到。咁佢咧就係10幾歲就係好快大學，佢但係讀書唔叻過佢又即係點講咧？咁快考大學，好似都快咗啲。佢係電腦嗰啲咧，佢某方面咧，嗰啲叫咩網紅咯，做咗網紅，所以佢媽媽好擔心。即係想去讀多啲書。點解唔俾去外國讀書咧？可能錢關係。哦，錢關係。如果佢可以去外國讀書，仲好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個官星啊喺驛馬嗰度，驛馬嗰度，佢有咗呢個官星咧就正常啊。佢呢度全局咁多火啊，不機，就係要水嚟制衡佢。呢度自害沖，佢要離開搬屋又搬咗，係唔夠。通常都會應搬屋，但係唔夠，除非佢搬去北方。佢又唔係搬去北方，搬去北方即搬去大陸啦。佢又唔係搬去大陸。咁啊要去歐洲讀書，歐洲係金水旺地方，或者加拿大。如果去唔到就命數，去得到就好，因為去咗第度讀書咧，呢度就成咗局啦，當堂端正咗啦。師傅啊，咁如果啱先師姐講話個小朋友難管教，係咪因為佢從咗格嘅原因咧？係，因為佢本身係水，被逼從格，所以佢自己即係個人就比較難管教啲，唔係咁啊。佢從咗火偏極，偏極係克父母嘅。佢點會聽父母話？佢大個就克自己嘅六親，即係妻兒子女；細個就克父母，所以佢出咗世之後咧，個父親就艱難做。咁我好聽佢講過話艱難做，因為父親係做公務員嘅。公務有份人工咪俾佢外國讀書咯，不過大學要俾錢。係咯。中學唔使俾錢啫，大學要俾錢。應該早啲俾佢讀。老實佢從咗格咁火係佢啊，咁木咪佢印星就係佢阿媽嚟嘅。唔係，咁咪忌神係咪？唔係，都係佢未從格之前個父母存在㗎啦。所以從咗格係日後從咗格啫嘛。都仲係用翻財星係父親。佢未從格之前，佢本身出世就水嘛。一出世都有父母㗎嘛。所以金係阿媽。係。火係父親，
依然係咁樣嘅。係咁師傅啊，如果佢而家按重咗格定重格嚟，如果佢未重格咧，有個丁有個財財，即係妻星啊。咁佢而家重咗火冇金冇官，如果冇金即係冇妻，咁佢而家即係有妻定冇妻？冇啊，佢冇妻星喺度。即係當係佢睇佢重咗格。用喜用神啦。哦。乜喜用神都係金水，一等大運有金水先得。好難喎，因為好後先有金。咁佢水都算啦，咁佢咪有害同人？水係用神。咁即係佢有都算有妻財星啦。不過弱啊嘛，太多又唔得，太多會犯禍，少少地嘅。不過嗰啲水星嚟到就當係佢嘅事業，佢唔係精神有問題。如果完全精神發生問題又做唔到嘢嘅，佢只係話過分活躍，因為佢火多得滯，冇得制約佢啊嘛，所以佢要萬武3000。以前咪有個叫萬武嘅，個仔排到不得了，係個搬啦，個仔醒晒喎。個萬武都好窮㗎，嗰個寡母婆，佢都係為咗個仔好，搬去嗰度，個仔又唔掂，又搬，卒之搬到個位置好，個仔醒咗，所以人人一讚呢個阿媽好，萬武3000，佢就要咁樣，要搬去善美地方。咁師傅行甲神運嗰陣時咪好咯，個神係水啊嘛，水。佢人唔好神木運都唔好咯，地支啊嘛，地支為重啊嘛。都好，因為個神有水庫，水庫滋潤咗佢，好過月字。嗱，月字佢一定要靠搬屋或者移民，或者出國讀書先至改善到佢。因為嗰個亥水冇移動到，仍然守住個年柱嗰度冇俾益。如果去咗外國讀書，靠地緣因素，咁啊去美加啊、英國啊呢啲地方讀書啦，或者去大陸讀書都得。喺大陸北京大學、上海復旦大學都唔錯㗎。佢又唔佢唔係考唔到大學，地方仲難，大陸啲佢話佢電腦好叻啊嘛。電腦都打去又上唔到去讀入學啊！識佢玩電腦就好犀利啦，識精玩。嗱喺嗰邊讀電腦科，唔係㗎，大陸嗰大學咧，佢收佢自己國內咧就好嚴格，香港就寬鬆㗎，佢專登俾機會香港㗎。係啊，佢話叫做優惠啲華僑㗎。一日對住個電腦玩，佢邊日最叻咪讀嗰邊人咯。賺到咩網紅又賺到錢，又買啲買路又得喎。係佢貪玩啫。阿媽就話將來點算啊？你唔讀到大學乜紅都冇用。係咯係咯。一定要學位㗎嘛。你揾嘢仲冇學位，揾錢都揾唔到成。老師啊，睇嗰啲大運，其實係睇地支定睇天干嘅？我見咧好似好着重個天干。大運天光有天光格局，地支有地支格局。佢原局嗰個格局喺個地支，咪仲呢度咯。原果個格局喺天光，咪仲天光咯。大運嚟改變佢啫嘛，大運嚟加強佢原局或者減低佢原局啊嘛。大運係助緣因素嚟啫嘛。大運呢個月字，呢個月字有咩用啊？就嚟衝佢呢個亥水拱佢埋去啫嘛。但係喺地支啊嘛，嗱地支係地緣因素，更加要去外地。你都冇去過外地，即係呢度喐都冇喐到，咁你原地踏步，你浪費啲時間喎。如果佢去咗外地或者去北方，佢電腦的確強項，因為佢火嚟㗎嘛。咁佢讀翻個學位出嚟咪有用咯。大陸都有電腦讀㗎嘛，你有學位喺大陸讀完大學啊，翻嚟香港讀碩士都未遲啊，一樣承認你㗎嘛。喺中大啊、城大啊，
科大啊，咁啊再讀翻個碩士學位咪得咯。喺總之喺大陸讀咗個大學學位先，嗱北方就啱佢嘅，成個人定咗醒咗㗎啦。佢最能發揮到長處就係嗰個火，不過揾食就靠水喎，一味火有咩用啫？咁啊同隔神嗰陣咧，個神啲水都散露出嚟嘅，個神咧一入到嚟，佢唔多唔少啊，滋潤咗一個局，唔使咁嚴燥，嗰個地支嘅火減輕咗，清潤咗，人都正常咗嘅。即係啲水咧推到過嚟呢度啊嘛，推到呢度更好添，更正常，淨係少少水正常咗嘅。如果用呢度覺得幾好啦，甲辰用斗數睇下甲辰啦，甲辰大概呢度啦，廿幾歲啦，有紫微，佢天上好中意紫微喎，府上朝門格啊嘛，佢本身天上星啊，早已經有天府喺呢度啦。佢呢度本身早有紫微啊，不過要大運會照一次先算數嘅喎。原局有冇用㗎？原局一早已經府上朝門啦，但係呢度冇用啊，喺原地踏步㗎嘛。要大運再嚟一次府上朝門就呢度開始啦，呢度先會照咗個紫微啦。不過紫微係要君臣慶會喎，呢個紫微有文昌又拔，文昌有冇文曲呢？文曲呢？遷移宮呢度唔關事。有右拔有冇左輔呢？左輔呢？會唔到。左輔喺邊度？呢度都會唔到，咁即係冇君臣慶會咯。嗱，遇到個紫微都係叫做學習啊之類嘅，冇壞嘅，達就冇咁早。師傅，我想問咧，貪狼咧係怕呢個空劫，咁呢度對翻去官祿宮嘅時候，咁有個旬空，咁算唔算係可以即係可以控制到佢咧？即係天空話控制唔到貪狼嘅。唔係即係貪狼呢個唔怕呢個空劫啊嘛，咁個旬空點解唔怕空劫啊？就唔在個貪狼咗。貪狼搭火星嘅喎。哦，即係佢都係一樣有個旬空喺度，即係佢嗰個官祿宮都係有受助咯。但係有天空、地劫、旬空等等嘅宮位，都空無所有。呢度夫妻宮真係冇姻緣，有貪狼都冇用，冇姻緣。頭先用八字睇都冇咁快脆啦，佢要有金先得啊嘛。所以呢度冇嘅，但係呢度都唔差啊，起碼有個紫微教化佢啊嘛，照會到官祿宮，就揾到嘢做嘅。咁啊，飛黃騰達就冇可能嘅，但求有份工作做正常，都願意。最緊要讀埋嗰個學位佢。人生嚟到呢度呢就好啦，因為呢度有太陽太陰，日月並明啊嘛。呢個位置又叫明珠出海咯，咁多好處。34歲後又有太陰，即係姻緣星喎。八字係咪咁講呢？30幾歲呢度咯，癸卯。癸卯呢個癸水呢就滋潤咗個局。卯啊雖然都唔係金星，個金星係妻星嘅冇啊。咁冇咪冇咯。呢個癸水都係事業工作星，
有事業工作都叫做好過坐喺度遊手好閒，呢度都唔錯㗎啦。咁頭先又話有太陰，但係呢度唔覺有冇金星喺度喎。頭先有太陰，個太陰或者唔當妻星，呢個太陰點解會起唔到作用呢？睇下先。喺呢度嘅大運命宮引申度新叫陽谷昌，嚟到呢度化忌沖月局夫妻宮，咪所以呢度一沖就化為烏有，沖咗月局夫妻宮。大運嘅夫妻宮喺呢一度，用己卯貪狼曲，又沖月局命宮，即係錯失咗啊！沖即係錯失咗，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係錯失。點解會有機會呢？用八字嚟睇，八字嚟睇佢有癸卯，呢個癸水呢就清涼咗個局。流年就實有個金噶嘛，咁流年有金埋到嚟，呢嗰年咪可以咯，得好短時間咯，你淨係得靠流年，流年一年就可以過咗去啫，你唔識得把握嗰年就冇噶啦。咁呢個卯呢，拼到埋嚟30歲啦嘛，人卯神換咗入夫妻宮，不過形成咗木局。六局動咗夫妻宮，一動夫妻宮就談婚戀嫁嘅喎，咁咪要有個對象先得㗎，要揾個金嚟放入去。但係金呢，喺呢10年啊，梗有個金嘅年份啦。咁個金嘅年份放咗落去，咪有 OK 咯。但係驚時間太短。到嗰個年份走咗啦，啲火又大翻，咁個金就燒走咗，所以得償失，得而復失，用得而復失嚟去形容喺呢度一場嘅緣分，可以咁樣。跟住要好後先得啦，要大運嚟到呢度先至有婚姻㗎啦，因為佢偏極，佢大運偏極，大運偏極咧，而家咁多火啦，咁多火都嗱，佢本身原局火係佢老豆嚟噶嘛，佢係水嚟噶嘛，火係佢老豆。當突然間嚟水咧，佢老豆中風嘅，嗱行到呢度，佢老豆開始中風，一命嗚呼噶啦。佢老豆千祈唔好肥喎，但係千祈唔好當差喎。如果佢老豆當差仲危險啊！退咗休啦，咁快退休？佢得10幾歲啫喎。佢老豆退休，佢得10幾歲，老豆咁快退休嘅？咁遲生佢嘅咩？仲有哥㗎？點解當差有事咧，老師？因為當差風險啊！哦，當差要唔係關咁啊？要體操啊！呢樣嘢定期又去體操嘅，好容易有風險，自己又唔知啊！因為佢個血壓高嗰陣咧會中風啊，所以唔好當差，或者唔好做消防。唔好做消防嗰邊。係啊，火大得滯啊！佢反而跌到啱佢咯，咁就。跌到啱嘅。師傅插一句，我想問咧，如果佢而家除咗火格嘅話，咁佢去翻金水年嗰啲大運嘅話，會唔會又變翻係水嘅？唔會咁易變水會死嘅，繁忙會死，還完會死嘅。就唔會回復翻水啊？咁佢如果
佢如果係火嘅話，去到金水大環境都唔係咁好嘅喎，咁真係。少少嘅金水啊好啲，太多金水係繁忙有死數喺度。但係佢木運都係忌神嘅喎，都唔好嘅喎。木運唔好，但唔係好忌，因為慣咗，我多啲無妨，慣咗，但唔會帶來咩好處。金水咧帶來事業、財運，太多會繁忙會死，要咁樣睇嘅。咁佢51歲嗰啲都唔得嘅咯，何止死數嚟㗎啦。係咯，佢呢個死數佢金水還金子成條柱都係呢啲死數嚟啦。60即係話睇佢嘅咩活躍症係乜？因為佢個命宮武曲就係化忌，同埋睇個福德宮嘅係咪？如果係呢啲係咪睇乜嘢啊？即係如果佢咩活躍症咧，係咪睇福德宮同埋睇個命宮嗰啲嘅？活躍症、命宮同埋宅厄宮。就一個啊。活躍症唔係興趣嚟嘅，係病嚟嘅。哦。宅厄宮、命宮及宅厄宮。即係因為命宮呢個方向加火啊，加個零星啊。都係人啊，始終冇菊化忌啊嘛，係咪都有呢個原因？自化忌。任量始終冇自化忌。係咯，就係一問題咯。呢個自化忌。咁啊，嗰個宅厄宮咧冇主星雖然，但幾冇貪狼，佢聰明啊嘛，佢聰明啊。哦。而一身就逆馬位啊。神出咩咧？人生自來逆馬位嚟㗎嘛。哦。咁啊，成日都奔跑，佢又唔係白超，即係活躍啫嘛。好過自閉。佢就活躍火龍霸佔咗不得了嗰隻好快。佢俾啲金水就冇咁活躍㗎啦。咁啊，但係佢有啲脾性問題，所以難同人哋相處嘅。個火太多。好難同人相處，所以唯有用金水嘅地方先改造到佢。好，下一堂。好，拜拜。